下邊數 pattern，IQ 題數格仔。好啦，方法如下。如果你見到個 pattern 就實在太開心啦。好啦，第一眼望唔望到個 pattern，其實都叫做望到嘅，就係有個正方形加3點，有個正方形加3點。咦，呢個都叫正方形啊？所以個 pattern 應該就係1嘅2次加3，3嘅2次加3，5嘅2次加3，得唔得？OK，第8個 pattern 我冇問題啊，咪數俾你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黐線8，OK 搞掂。好啦，咁所以第8項係幾多啊？係15嘅2次加3等於225加3等於228。B。好啦，叻少少嘅同學。是但啦，快手啦。雖然我唔 expect 佢睇到呢度，叻少少嘅同學。好啦，咁咪就係點樣啊 ？Taylor grouping method 啊嘛 ，n 加1同埋 n， 所以就係 T_n 加1就等於幾多啊？就減 T_n 就等於8n 啊嘛，所以點樣啊？所以 T8 減 T7，T7 減 T6，啊 T2 減 T1 就等於8乘以7。就等於8乘以6，就等於8乘以1，所以 T8 就等於8乘以1加到7，就再加翻呢度1、2、3、4，咁咪一模一樣都係228啦，唔撳啦 ，OK。好，下邊嗰條，咁啊，記住少少無聊嘅嘢，逢親咁啊，小學生計面積嘅題目，我哋就即係小學生都係計，一係就切割法，一係就填補法，係咪？好，記住盡可能唔用呢個填補法，盡量都用切割法，即係盡量都用加數。點樣斬開佢？斬開佢冇問題，OK。咁即係話心裏邊諗緊，當自己小學生，呢度咪8咯，呢度咪2咯，係咪？8加2就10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但係呢條係乜嘢啊？呢條係講緊 error 嘅題目，講咩 approximation 嗰啲乜嘢？好啦，所以我哋問你 correct to the nearest cm，OK，nearest cm 最大係幾多啊？呢度講緊半格係等於0.5個 cm，跟唔跟到先？OK，好啦，所以呢嚿嘢呢條邊最長係幾多啊？係6.5，最細係幾多啊？係5.5。同樣嘅道理，呢度最大係8.5，呢度係7.5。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所以呢一格最大係幾多啊？係8.5乘6.5，係55.25。最細咧，最細係7.5乘5.5，係41.25，得唔得？剩低下邊呢一個格仔，呢一個格仔就 tricky 啲啦，因為佢俾啲位你咧係乞人憎啲嘅。好啦，麻煩你寫埋呢度先，最大係4.5，最細係3.5，得唔得？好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呢條邊，喂，冇辦法之下，我哋都係要用減數嘅。OK，我哋應該冇辦法唔用減數噶啦。OK，咁呢條紅色嘅邊打戙呢條，請問最長係幾多啊？最長係，你可唔可以話佢5.5啊？唔得，點解？因為如果我哋計緊最大嘅時候，即係我哋本身已經剔咗呢個係6.5噶啦嘛，係咪？咁你用隻眼都望到啦。喂，呢一嚿啊，梗係大過呢一嚿啦。你話呢個剔6.5啊，梗係有着數啦。如果我哋揾緊最大嘅時候，所以呢一嚿只能夠當佢6.5，然之後要減到佢呢嚿嘢最大，咁即係呢度要最細啦。OK。所以呢度我攞嘅3.5，即係話最大嘅呢嚿嘢係攞個3字。同樣嘅道理，呢度最大係幾多啊？呢度最大係攞10，最長係攞10.5啊嘛，係咪？10.5，但係呢度我攞咗8.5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度就只能夠係個2啦。OK，所以最大係幾多？所以係最大係55.25加底乘高除2。OK， 即係58.25，所以係圈呢一嚿同圈呢一嚿，得唔得？同樣嘅道理，最細咧，最細就41.25加，嗱呢一嚿攞咗最細係5.5啦，咁呢一嚿我又係想點樣啊？我又係想攞到佢最細啊嘛，所以呢度係5.5，呢個就攞佢4.5。OK，所以呢度最細嘅時候就係1，得唔得？最細係1。下邊一模一樣嘅道理，呢度攞到最細嘅時候係9.5，
OK，呢度攞到最細係7.5，所以呢度仍然都係2，所以就1/2， 1乘2咁啊，等於42.25啦。咪 C。好，第一節去到呢度，第二節係有啲圖案嘅嘢比較辛苦㗎啦。